送客 Neway 殺溪錢殺啲鹽啊！人哋生日嚟呢度唱 K， 你講用溪錢送人走，你咩態度啊？講乜嘢啊？人哋幫襯你哋，你同我都係中國人。唉，打開門做生意，咁我真係幾過分嘅。事完前日挨晚，黃生為老婆開生日 party，Neway 職員 sell 個2500幾蚊嘅套餐，講明免人頭同送酒水噶，唱下3個 friend 嚟 join 都冇嘢噶。Neway 仲送蛋糕和壽星女添，佢哋一路玩咗成10個鐘。到埋單要成4600蚊，黃生覺得有問題，嘈得兩嘈就減完又減，張單仲要收咗人頭費，唔啱數喎。最後傾唔掂，梗係報警啦。報咗警就唔係呢個價噶啦。咁都得，警察嚟都冇計傾啦。張單唔使賣啦，我哋會以法律途徑索償，法律費都會同你哋追埋噶啦。睇下個官點判咯。正想走嗰陣，撒啲溪錢，撒啲鹽，送客走。哇，玩到咁串啊！佢老婆生日，你話收我過嚟收溪錢，你冇錯，你真係好。咁你係教養態度問題啊嘛，陣間幫你提點下啦。連差人都唔抵得，但你都唔好咁激動。講咩溪錢？你賣俾我咯！溪錢就係嚇，你控制下佢啦，控制我。咁我哋咪幫你嘅。你控制我。一晚冷靜之後，黃生尋日返旺角中心嘅 Neway。錢我一定要俾你㗎。最主要我而家針對翻就係你同事點解會爆咪喺呢個揚聲器咁樣講呢啲説話咧？咁佢同我講就話佢唔一定同你講嘅。咁佢爆得咪嘅時候，咁啊每一個客人聽到嘅。Neway 就承認有同客人拗數，會民事追討。至於殺溪錢呢，就未揾到當事人。